大家好啊！今日想介紹一間喺深圳嘅寶藏店。有一日，我哋行下街，就見到有間歐力，咁入邊買啲衫呢，好平喎，衛衣有牌子嘅都係49.9咋。另外呢啲厚身啲嘅外套200幾蚊咋，仲係有牌子嘅。咁另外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運動品牌，有鞋啦，有童裝啦，有男裝女裝。咁我哋喺呢度本身唔閒嘅，都逗留咗成個鐘啊！不如大家一齊入去睇下入邊有咩買啊！呢度係靈芝站啊，中洲購物中心有呢間叫做 Big Off 超級折扣，入去睇下有咩賣先，有好多唔同嘅品牌。好，入去睇下，79.9封頂呢個牌子嘅Dickies，咦，都抵喎，幾抵啊！咦，呢個未係嗰個咩？呢個幾錢啊？79.9啫喎。呢啲抵玩喎。79.9封頂，69啫呢件。不過童裝啊，不過可以買。如果大人85碼都得嘅。如果細粒啲嘅，因為我都買過150嘅啱。呢隻呢？呢隻都幾好。呢隻150，好大件咯，都大件㗎。呢啲咪抵咯，49咋，49.9咋。好多大牌啊！有羽絨啊，睇下羽絨幾多錢啊？嗱，啲羽絨800幾，但係25折啦。哦，呢個價錢25折，即係800幾咯。不過呢啲太厚啦。睇下啲衫先 ，Adidas 有冇平啊？159。呢件呢？呢件199，折咗啦嘛？哦，咦，呢件靚啊！呢件幾靚啊！專門店可能都400-500嘅呢。但係呢個標價1099，不過呢個200幾咯，而家都 OK 咯，有牌子嘛嗬。睇下先，呢啲太厚啦，唔好睇。好，睇下嗰邊先。呢件呢？咩嘅？呢件都 OK 喎。呢件幾多錢啊？79蚊。呢件係咪 Skechers 啊？呢件都 OK 喎，40幾蚊咋呢件都，49.9啊。呢個加細碼，有幾隻色嘅。都係40幾蚊。呢啲咯，幾靚啦。呢幾多錢啊？79。呢件都靚啊，49啫，同埋厚身㗎，佢有呢啲找毛底嘅，暖㗎呢件，49.9。睇下有冇男裝先，呢件179。呢個牌子就唔識啦，Adidas 啊，Adidas。
哦，都幾型啊。Adidas 嗰啲就貴少少。咦，都件靚嘢喎，呢件幾靚，幾錢？299咋呢件？哦，呢件幾靚喎。睇下呢件啦，咪有牌子喎，係呢個喎。呢件幾靚喎，200幾蚊啫。呢個袋仲入邊用得添，試下先。男裝定女裝啊？呢啲褲？男裝。呢啲褲都幾好，質地好靚。因為我中意，其實我真係想要用揸腳嘅，幾錢啊？呢度，呢度。咦冇？冇數，呢個冇，呢個冇咗個牌。啊，120幾係咪？179。有啲係唔同嘅，條褲都。條唔同嘅百零蚊咯。呢個就冇。唔係喎，60幾咗呢隻，不過呢個薄嘅，夏天嘅，條唔同嘅，咪條款唔同咯，129呢啲。呢隻絨嚟㗎，呢隻229啊，呢隻都幾靚啊。呢件都幾靚，呢件379，379.9。呢個係一個歐領嚟嘅，仲有呢個牌子啦，跟住有彪馬2折起啊，跟住 Adidas 呢啲外套有爪毛啊，幾錢啊？呢個159啊，呢啲就普通啦，又唔係好，唔算話特別平，正常價錢啦。係有牌子嗰啲，咦，小童有1392件添。呢個咩牌子啊？哦 ，Skechers 啊。男裝嗱，呢啲去好凍嘅地方着到啦，159。呢啲好厚啊，呢啲都幾好啊，100幾蚊咯，呢啲褲 OK 啦，抵啊呢啲褲。有咩衫啊咧？哦，100零蚊咯，呢啲有牌子 ，Skechers。咦？呢件褸唔熟口面嘅，呢啲幾錢？防風褸嚟喎。嗯？呢個可以多功能啊，拆得出嚟嗰啲嚟嘅。呢件可以兩用啊。背心幾多錢啊？羽絨嚟嘅喎，都係。有冇價錢？揾下價錢先。呢件幾好，329啊！呢件。係咁樣嘅，有埋件羽絨背心咯。呢件咩？不過呢啲重啲。哇！呢條牛仔褲，呢啲就70幾蚊起。哦，呢件199，呢啲就有啲牌子，不過我哋唔識嘅。
呢件都幾靚嘅，呢件啲質地幾好嘅，唔錯嘅呢啲，159。呢邊就女裝咯，好啦，呢啲要慢慢睇啊。哇！呢件靚啊！呢件幾錢呢？雙晒豬仔，199，幾靚啊呢個！哇！呢個樓好有誠意啊！你睇下幾靚，呢啲肯定貴嘢嚟㗎啦，本身199啫而家。你見粒樓啊，咁樣扣都靚啦，已經唔 cheap 啦，有個咁嘅樓。仲有呢啲話洗咗唔會黐埋晒一齊喎嗰啲，因為車有線呢啲。哇！歐都啊！哇！呢件好靚，哇！好滑啊呢個。好啦，哇！呢啲又係靚嘢，199。哇！呢褲幾好喎，119嘅呢褲，好滑啊！係咪滑雪定咩？好型噶咯呢啲褲，後生仔都着得。你睇呢條都幾好啊！呢件99.9，係質地好靚，好滑嘅。呢隻呢？呢件貴啲要170幾，因為入邊車有呢啲咧，好好睇啲啊，冇咁 cheap啊。呢啲背囊都係90幾蚊嘅，好輕便啊！呢啲行山啱，99.9。跟住呢邊呢，買啲 BB 仔啊童裝，呢個男裝。呢邊相對就牌子冇咁識啊 ，Coco 大咯，呢個我識啊 ，Coco 大。仲有好多牌子啊 ，JEEP。樂童 JEEP 啊，買呢啲風褸嗰啲都係，唉，慢慢行，應該執到好嘢嘅。呢啲咁大件啦，200幾蚊啊，279嘅。
牛仔褲又有。咦？呢條褲呢？呢條褲啊，幾好啊！有拉鏈㗎，有拉鏈啊！係呢個唔好咩？你摸下先啦。唔係有呢添喎，呢哇咁型嘅呢個，咁熒光。哇呢個反光嘅。嗱呢啊，不過童裝嚟啊。咦呢個都幾 Q 啊！呢隻正。細路幾多錢啊？299咋，抵玩啊！細路咁快大，呢啲咪抵咯，幾型咯。哎呀跌咗，啊呢個牌子又有，99.9咋，不過童裝嚟㗎吓。仲有好多鞋賣啊！童裝鞋，不過都有碼分嘅，入邊40幾啊，43、42咁樣嘅。休闲商务區、童裝區、鞋區和包配區，所有商品源頭直採，正品保障，讓利用戶請大家放心選購。請大家放心選購啊！一口價99.9元。啊，呢啲鞋啦，呢42碼嘅呢度，但係唔知咩牌子喎呢啲鞋就冇牌，即係唔識㗎啲牌子。嗱 ，Skechers 就識啦，呢個幾多錢？Skechers 相對就唔平啦，400幾蚊。可能有啲平啲嘅，呢對平啲，呢對199嘅，都係要自己嚟試，自己嚟睇啊！呢對咧都係 Skechers 啊，300幾 ，OK 嘅，啲牌子嘅鞋都有㗎。再睇下先，不過好多都係 Skechers 啊。38，哇！我睇中上面嗰對 Fila 喎。Fila 嗰對，係啊，不過38我係太大嘅，哇幾靚啊！啊，唔似38，咁細對啲。哦，呢個 Fila 嚟嘅原來。你試下。我唔試啊，不過話幾靚嘅，幾多錢啊？幾靚啊！200幾蚊咋，真係抵啊！呢件呢隻。呢個 OK 喎。腍嘅喎，抵正啊 OK。但係我唔覺得好似38號喎。呢度咧就跟碼數分嘅，咁就有啲咧你睇啱個款，但係去到你個碼數咧就未必有，所以都係睇下同嗰對鞋有冇緣分啦。好大啊呢度，要慢慢行啊，啲鞋。全新嘅啲鞋，唔係二手嘅，全新啊！我覺得二手。好啦，有興趣就自己嚟睇啦，因為都幾大嘅啫。啲襪啊，幾錢？20幾蚊啊，有2對啊 ，Skechers 嘅都係。好滑，好軟喎，係嘛？係幾滑？幾軟熟啊！
26蚊兩對，即係13蚊對。係咯，啲鞋原價千幾蚊嘅，而家都係299，有牌子啊！啲牌子係正品嚟嘅，抵啊！呢個特賣場隔離就有個華潤超市，可以順便行埋。咁我哋呢嚟呢度呢，就係喺靈芝站 C1 出口中洲購物中心，見到呢個和綠壽司，跟住向呢個方向直行就到噶啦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